嚟到平時人山人海嘅葵涌廣場啊！哇，你睇下今日幾少人？咁今日呢，其實已經係星期六，應該係最旺嘅時段嚟㗎啦。哇！條巷仔啲鋪頭執晒咯。哇！有啲離譜嗰啲又，即係你見到呢，大街嗰度就都叫做旺啲咯，但係呢啲細鋪啲位真係慘啊，死寂啊！好啦，咁諗住上去睇一睇上邊啲食肆，嗰度呢有條小食街嘅，到底多唔多人呢？叫有啲人咯。哇！間 share tea 執咗喎。哦，呢度有兩間唔開喎。哇，情況都真係麻麻地啊！去埋另外其他食街睇下先。呢度係另外一條食街，唔知個情況點樣呢？哇，人都真係比較少啊！咁咪呢度音樂好大聲，盡量去 cover 咗佢先。哇，陰公咯！順便睇埋呢度呢啲賣衫嘅多唔多人先。黐線執晒咯，好多間都。想講呢，平時其實呢度係多人到水泄不通嘅。哇，情況真係麻麻地啊！咁呢度都叫仲有啲生意嘅。哇！呢度平時好多人㗎嘛。吉晒喎！
門口呢就寫住話疫情啲嚴峻啊，所以就休息幾日喎。佢應該呢同小雨天係同一間嚟嘅。咁啊，近扶手電梯嘅位置，咁大部分鋪頭都叫做開嘅，唔知其他位又點呢？呢條巷呢，都係執晒咯。哇！呢度啲鋪頭咩事啊？好似執晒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已經係8點零鐘，咁啊諗住走噶啦。但係呢，走之前就見到原來好多鋪頭都閂晒門咯。星期六晚喎。講真嗰句，平時呢個鐘數黃金時間啦，簡直係。哇！你望埋呢邊嚇，哇唔得啊，好大聲音樂啊，一定要講多啲嘢先得啊！好多嘢都閂晒啊！真係。睇下呢啲，哇！呢度真係誇張啊！呢度冇嘢嘅。好啦，真係走啦。望多一次先。哇！卓越都靜英英嘅。好啦，咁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葵涌廣場。